客廳、皇廳嘅開間咧，大概係喺5.8米左右嘅啊。咁我哋現時可以睇到咧，一期呢邊嘅內園咧已經全部係整好晒嘅。咁成個綠化咧就係集中喺中間嘅呢個位置啦。佢咧係屬於一個圍合式嘅一個內園嚟嘅。大華嘅開發商咧就幫我哋業主係做好晒嘅。呢個係3段式嘅呢個推拉門嚟㗎嚇，咁呢個咧都係好少開發商會做嘅嚇。聽講我哋惠陽上半年嘅銷冠紅盤嚇，大華御庭終於加推9座嘅新品啦。咁聽講價錢平咗，仲送埋家電墊，呢個咧究竟係驚喜咧，定係開發商有隱藏嘅呢個營銷套路咧 ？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維恩士思思。咁我哋依家鏡頭可以睇到啦，思思依家喺度嘅呢個位置呢，就係距離我哋大華御庭呢幾百米嘅呢個大潤發化到家嘅呢個位置嚇。咁喺呢個位置呢，其實就可以望到依家現時呢大華御庭加推嘅呢個9座嘅呢個位置啦嚇，就係嗰個傾天空窿嗰度喺建緊㗎啦，係就係9棟啦。咁從9棟咧行到呢度嚟嘅話咧，大概就幾分鐘時間啊，幾百米，非常之近嘅。咁相信啦，如果依家喺考慮下呢個一線臨心嘅地鐵物業嘅話咧，大家都會去睇惠陽白石嘅呢個片區嚇。咁但係大家如果想要考慮呢個地鐵物業嘅呢個樓盤嘅話咧，咁大家一定要先睇睇佢周圍嘅呢個環境嘅，因為呢個都係屬於大家爭議性比較大嘅一個話題啦。咁思思依家咧就帶大家先睇下我哋大華御庭行過嚟呢邊大潤發周圍嘅呢個環境係點樣啊？咁除咗呢個大潤發之外嘅話咧，其實佢門口啦，仲有呢個堂整綜合市場啊，包括呢個紅宇嘅百貨嘅。咁呢個發到街嘅話咧，係屬於呢邊相對嚟講比較大嘅一個商場啦。咁我哋先帶大家咧睇下呢一段門口嘅配套啊，係點樣嘅。嗱，咁大華御庭咧就喺我右手邊幾百米嘅呢個位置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如果從大華御庭呢邊行過嚟嘅話咧，呢度周邊嘅話咧，的確咧係屬於呢種自建樓係比較多嘅嚇。咁不過樓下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呢度嘅呢啲燒爐店啊、快餐店啊，包括咧呢度旁邊咧就有呢個藥店啦。包括呢個係有一個惠陽嘅廣義嘅診所嘅喺旁邊呢度啊。咁其實嘅話咧，我哋行到呢度嚟啊，想如果平時要買啲生活用品、買藥啊、睇醫生嘅話咧，都係比較方便啦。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就去呢個大潤發化到家下，帶大家睇下我哋如果係買喺我哋大華御庭呢度附近嚇，呢度買嘢啊，或者係買啲生活用品呢邊嘅一個物價究竟係點樣嚇？睇下有冇大家可以接受到嘅一個情況啦。咁喺我哋化到家嘅呢個樓下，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其實呢度咧都係有啲飲食嘅嚇，包括呢度有米線啊、螺絲粉啊。咁呢啲嘅話，睇下有冇大家中意嘅呢個口味啊。如果冇嘅話咧，其實大家都可以選擇去到其他嘅呢個位置啦。包括喺手機度啊，我哋外賣啊，咁都係非常方便嘅嚇。咁我哋依家嘅話咧，先帶大家啦，先行下我哋大潤發嘅呢個商場啦，睇下入邊買嘅啲嘢啊，係咪有咁齊全啊？好啦，咁我哋依家咧就喺大潤發嘅呢個門口呢度啦，帶大家咧行下商場啦，睇下呢邊嘅一個環境點樣啊？呢邊咧就係超市嘅呢個入口啦。歡迎光臨。嗱，我哋入到嚟呢度嘅話咧，前面呢一排咧就係我哋嘅呢啲飲品啦，左手邊有牛奶啊、飲品啊呢啲包括左手邊咧呢邊就有啲零食啦，同埋啲酒水啊嚇，嗰啲酒啊同埋飲料喺呢邊。咁向前面少少咧，呢邊就有我哋嘅水果嘅呢個區域啦嚇。咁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嘅一個物價啦，都係鏡頭俾大家睇睇。咁經常呢邊咧都係有做呢啲特價嘅。咁呢度都係有賣啲麵包店啊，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麵包區啦。咁我哋再行下其他嘅位置嚇，呢邊咧全部都係生果蘋果呢啲就好多選擇啦，1、2、3、4、5、6種蘋果嘅呢個選擇都係好多嘅。平時我基本上睇得比較多咧，就2、3種呢度有6種水果，6種呢個蘋果嘅呢個唔同嘅呢個牌啊。咁呢邊咧就係啲零食區啦，咁平時我哋買啲餅乾啊、
零食嘅話咧，呢度選擇性都係比較多嘅。係俾大家睇下呢邊嘅一個生活區。咁向前面少少咧，呢邊咧就到咗我哋嘅生活區啦，係屬於賣啲新鮮嘅青菜啊、雞蛋啊喺呢邊嘅。咁呢邊雞蛋嘅選擇都有好多嚇。呢邊啦，你睇農家嘅，然之後旁邊呢度啦係有呢種唔同嘅呢種品牌嘅雞蛋都係有嘅。咁前面少少咧，呢邊就係屬於我哋嘅生菜啊、新菜啊，包括我哋嘅海鮮區。嗱，呢邊咧就係有新鮮嘅魚啊、蝦啊呢啲，牛蛙都係有賣㗎，13蚊9毫8一斤嘅。呢個基圍蝦係33蚊9百一斤嚇，咁相信對比香港肯定係平咗好多㗎啦嚇。咁呢邊基本上所有嘅生菜啊，都係好齊全㗎啦。咁前面少少咧，呢邊就係屬於我哋嘅呢啲油糧區啦，嗰啲熟食區啦，包括零食啊，就喺呢個片區啦。咁所以嘅話咧，呢邊大潤發嘅呢個商場啦，大家生活所用到嘅呢啲生活用品啊，包括飲食啊。都係好齊全㗎啦嚇，咁我哋行路到呢邊嚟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好方便啊！但係咧呢個周圍嘅呢個環境啦，咁啱思思都係帶大家大概大致睇咗下。咁除咗我哋大潤發超市呢度附近嘅話，去到嘅呢啲商業都係應該嚟講啦，我哋基本嘅生活配套咧係 OK 嘅嚇。咁陣間嘅話咧，我哋再去睇下依家現時咧大華悅庭準備加推嘅呢個9棟嘅呢個情況啊！咁我哋轉頭樓盤見啦。OK， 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大華悅庭嘅售樓中心呢度啦，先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呢個墟位先嚇。咁我哋鏡頭依家可以睇到嘅啦，旁邊就係我哋大華悅庭嘅墟位圖啦。咁喺呢個位置咧，綠色嘅呢度咧，呢個板塊咧就係我哋大華悅庭呢度啦。咁呢度咧佢係屬於惠陽嘅白石片區嚇。咁惠陽嘅白石片區咧，佢的確係屬於我哋高新嘅產業分佈嚟嘅。咁包括我哋國家嘅新能源汽車產業基地啦，呢個生物嘅產業基地啊，同埋智能嘅製造業咧，示範基地咧都喺呢個墟位嘅。咁成個呢度咧係有51.6平方公里，係屬於國家嘅一個新區。咁呢邊嘅人流性嘅話咧，的確係會比較多嘅，而且產業園咧比較集中。但係除此之外嘅話咧，呢度周邊嘅生活配套嘅話，依家其實都係已經非常之方便㗎啦嚇。咁基本可以滿足我哋呢邊業主嘅生活需求嘅。咁我哋可以睇翻大華悅庭嘅呢個周圍嘅配套嚇。咁我哋啱先思思喺所在嘅位置咧，就係隔離大華悅庭大概500米嘅呢個大潤發嘅呢個商場呢度啦。咁除此之外啦，旁邊呢度啦，仲有呢個紅宇嘅百貨啦，包括隔離咧呢邊有塘井綜合市場啊、白石市場都喺呢度嘅。過去咧大概都係幾分鐘嘅呢個時間啦嚇。咁好多考慮喺我哋大華悅庭呢邊嘅業主咧，佢除咗可以享受呢度周邊嘅呢個商業啦，咁有好多嘅觀眾朋友可能會覺得呢邊嘅商業咧，佢嘅檔次冇咁高啊，或者唔係話咁大型嘅嚇。咁所以好多買喺我哋呢個片區業主咧，佢咧係可以去享受到屏山呢邊嘅配套嘅。咁我哋好多嘅呢個觀眾朋友啦，或者係業主啦，我哋可以坐呢個地鐵啦，翻到我哋嘅坑子站啊，咁從我哋大華悅庭到坑子地鐵站嘅話咧，公交車2個站就可以到啦。咁喺坑子站附近嘅話咧，我哋旁邊呢度啦，可以睇到有金田嘅購物廣場啦，包括營銷會嘅購物廣場。咁好多人咧都係會選擇喺坑子呢邊落咗車咧，喺旁邊呢度行下街啊，食下啲嘢，然之後再翻到呢度嚟㗎嚇。咁坑子呢邊嘅話咧，同時啦，我哋可以睇到佢嘅醫療配置咧，都係會比較好啲嘅，包括呢個深圳市嘅屏山啦、婦幼保健院啦、實米國際啊，都喺呢度啦。包括呢邊附近嘅呢啲市場啊、商圈咧，都係可以享受到嘅。咁我哋嘅墟位圖呢度，大家就可以大概咁睇到大華悅庭附近嘅呢個情況啦嚇。咁我哋再睇睇我哋依家現時嘅話，如果係去到去到我哋地鐵站咧，係有咩交通？其實大華呢邊嘅交通工具咧，
包括樓巴嘅話咧係好方便嘅嚇。咁我哋依家現時可以睇到啦，從大華月亭呢邊到蓮塘口岸嘅話咧，佢係有呢個樓巴嘅。咁每日嘅話咧係有2班，早上嘅9點鐘過去啦，咁到我哋晏晝嘅7點半咧係翻來嘅嚇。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平時啦時間上面咧冇咁充足嘅話咧，或者係冇啱到嘅話咧，咁旁邊我哋可以睇到咧，佢大華月亭咧係有直達到坑子地鐵站嘅呢個樓巴嘅，而且嘅話咧班次咧非常之密啊，來回嘅話咧一共係有20班嘅，從早晨嘅7點半啦到我哋晏晝晚上嘅8點40分，咁喺我哋大華月亭呢邊坐呢個樓巴咧係可以直接去到坑子嘅呢個地鐵站，然之後我哋再換乘呢個地鐵14號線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呢個口岸呢度啦嚇。包括喺門口呢邊，如果係我哋坐公交車嘅話咧，我哋坐 M 呢個136嘅公交車嚇，2個站咧就可以到坑子地鐵站。如果係去沙田地鐵站嘅話，就8個站嚇。時間嘅話咧，非常之方便啦，好短嚇。基本上我哋平時如果係坐個滴滴過去咧，就10分鐘嚇，打個車就幾蚊雞。如果咧唔趕時間啦，我哋喺門口呢度坐個樓巴或者係公交車過去咧，就都係非常之平，2蚊雞就可以到啦，係咪？所以交通嘅成本同埋時間咧就大大縮小咗啦。OK， 咁我哋依家咧再同大家咧介紹翻我哋大華月亭嘅呢個整體嘅呢個情況嚇。咁我哋依家售樓中心嘅位置咧係喺1期呢個位置呢度嚇，大概喺7棟同埋8棟中間呢度呢個營銷中心。咁成個大華月亭咧，大家從沙盤可以睇到啦，佢係分為2期嘅嚇。咁成個大華月亭咧呢個樓盤佔地咧係有4.7萬嘅嚇，總建築面積咧大概係15.8萬嘅，總戶數嘅話咧係有1100幾十戶嘅，咁都係屬於一個中型嘅呢個社區啦。不過咁大家可以睇到，佢係分為2期開發嘅。咁目前咧，我哋1期呢度咧，基本上係全部已經係賣晒咗啊，所以呢個銷量情況非常之可觀啊嚇。現時我哋1期嘅3、4、5座嘅話咧，都係只剩低部分嘅天地樓層，即係一米2、3樓呢種，一米頂樓呢種啦嚇。咁我哋今日同大家要重點去介紹嘅都係呢個加推嘅9棟嚇。咁9座同加推到依家嘅話，都係賣咗有10幾20套㗎啦。根據呢個收市嘅呢個數據啊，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我哋9座呢邊嘅話，大家可以睇到啦，佢係屬於2期嘅嚇。咁2期9座同埋10座呢邊咧，可以話咧花園就冇咁大啦，比較細型嘅呢個花園啦。咁樓下咧呢邊就有部分嘅呢個商業啦嚇，包括佢呢邊規劃咗都係一個商業 B 座喺呢度嘅。咁但係嘅話咧，佢嘅1期同埋2期嘅呢個園林咧係可以互通嘅，即係我哋住喺2期嘅業主嘅話，都係可以行到1期嗰邊去即係休閒同埋娛樂嘅嚇。咁我哋依家講緊嘅呢個9座嘅話咧，係2梯6戶嘅嚇，總層高咧一共係有25座嘅，一共有3個戶型。咁我哋依家現時可以睇到嘅呢2個邊位嚇，就係1801嘅做嘅4房嘅。咁呢邊左手邊呢2套咧就係86方嘅3房2衛。咁望小區內園嘅前面嘅呢2套咧就係75方嘅嚇。咁我哋依家現時大概都係從沙盤圖咧可以望到啦，基本上101同埋86方嘅呢2個單位咧都係望出邊嘅呢個景觀嘅嚇。咁75咧就係向10棟，即係向小區內園嘅呢個位置啦。咁因為依家現時嘅話咧，9座呢邊係未做呢個實地嘅示範單位嘅，所以陣間咧，CC 都會帶大家去睇下，即係做喺1棟呢邊嘅最新嘅交付情況嚇，睇下依家現時推售嘅呢個9座下佢嘅裝修對比成以前咧做成點樣，究竟有冇即係升級啊，定係話係降配啊嚇？咁仲有一點咧大家可以睇到啦，我哋依家大華月亭嘅營銷中心旁邊咧係擺咗我哋嘅呢個家電㗎嚇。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啦，購買我哋9座嘅話咧，開發商係有加送呢個家電3件套嘅，即係美的嘅呢個係空調同埋我哋嘅洗衣機嚇，呢3件套啦我哋陣間咧就去實體單位帶大家睇下依家最新嘅裝修情況。
OK，咁我哋依家係上到嚟咗一棟嘅交付標準係示範單位呢度。咁我哋鏡頭睇到嘅旁邊呢兩套咧都係75方嘅。隔離呢一個咧係樣板房。我哋依家咧先帶大家睇下呢個交付標準啦嚇。咁喺門口我哋都係睇到啦。以前貼嘅呢個咧，依家係改成咗大華御庭9棟10棟嘅交付標準啦。咁大家咧就以呢個交付為準啦。咁交付嘅話咧，我哋入門呢個門咧都係乾淨嘅呢種木門啦。門口呢度咧係智能嘅門鎖嘅，鎖匙、密碼、指紋咧都係可以解鎖嘅嚇。咁左手邊呢邊咧係做咗有我哋嘅呢個鞋櫃嘅嚇，下邊呢度咧係就係擺鞋嘅，上面咧呢個就係收納櫃啦。咁呢個咧之前嘅呢個交付咧其實都係有做嘅嚇。咁喺出門嘅呢個位置嘅話，其實我哋以後都可以擺翻個換鞋凳喺呢邊擺啲拖鞋嘅。咁呢個75方嘅話咧，佢係做嘅一個直廳啦，我哋飯客廳係一體嘅呢種設計嘅。咁左手邊呢度就係個飯廳位，旁邊呢度咧就係個客廳。咁客廳嘅開間咧，呢個大概喺3.5米左右嚇。咁依家現時我哋先睇下開發商嘅裝修嘅情況。咁佢成個呢個裝修嘅風格咧係偏現代嘅風格嘅嚇。地板磚呢度咧，我哋可以睇到咧係蒙娜麗莎嘅地磚嘅。咁佢嘅呢個瓷磚嘅尺寸咧係80×80嘅，顏色咧就係呢種花灰色嘅灰色嘅呢種顏色嚟嘅嚇。咁上面咧呢邊係做咗有吊頂嘅嚇。呢一圈嘅呢個吊頂都係有射燈啦，咁所以我哋平時如果開咗燈咧，呢邊嘅氛圍感咧會比較好啲嘅。旁邊呢度咧就係預留咗有呢個窗簾盒啦。呢個咧有我自己屋企裝修嘅時候咧就唔記得咗啦，所以後期我哋裝嗰個窗簾嘅時候就冇咁好睇。咁開發商呢邊預留好咗之後咧，到時候我哋自己去裝窗簾嘅話咧，呢邊就比較美觀啊，可以隱藏起身啊嘛。咁呢邊咧客廳係做嘅3段式嘅呢種係推拉門嚟嘅，質量都係比較 OK 㗎嚇，有少少嘅重手。呢邊出嚟就係客廳嘅露台位啦嚇，做嘅係一個90度嘅露台位半贈送嘅。我哋露台呢邊嘅裝修地板磚咧，同我哋客廳嘅顏色咧係比較接近嘅，不過呢種咧就比較防滑少少嚇。有少少偏呢種磨砂嘅。客廳咧就係呢種亮面嘅。咁我哋再睇下廚房嘅呢個交付啦。廚房呢度咧門口呢個係做嘅呢種木門複合門嚟嘅。咁都係比較搭配佢嘅呢啲櫃啦，因為我哋可以睇到呢個鞋櫃都有呢種顏色嘅。咁下邊咧呢邊同廚房客廳咧係通鋪入嚟嘅，咁所以我哋平時打掃咧呢個咧就比較方便嚇。咁廚房呢度嘅裝修同之前咧就冇太大嘅分別，我哋係可以睇到啦。咁呢邊3件套啦，我哋嘅油煙機燃氣灶同埋洗碗機啦。洗碗機喺呢度。就非常方便啦！我哋平時咧就唔需要去爭邊個嚟洗碗啦呢個事咁上面嘅呢個吊櫃全部都係有做好晒嘅呢個位置啦，都有做吊櫃嘅。咁左手邊呢度就係預留嘅雪櫃位啦。呢個雪櫃位咧就比較長我哋可以睇下，大概係有1米出頭嘅，所以我哋擺個十字形嘅或者係做個嵌入式嘅都係 OK 嘅喺我哋洗水台。喺我哋洗菜盆呢個位置咧，我哋係可以睇到開發商有做咗呢啲淨水器嘅。呢個咧好少有開發商有做嘅。如果係我哋自己去安裝嘅話咧，都係要1000幾蚊嘅都唔平嘅呢個成本。咁水龍頭呢邊咧都係做嘅呢種抽拉式嘅，就比較方便咁洗菜盆呢度就係個大單槽嚟嘅。咁我哋另外仲睇到呢度樓頂呢度我哋廚房頭頂咧係有做咗呢個涼霸嘅，佢都係屬於一種牌子嘅涼霸啦，係明族同埋飛雕嘅呢個涼霸嘅。咁平時我哋夏天喺廚房呢度煮餸就唔會話熱到成身汗喺呢邊煮餸可能我都心情會好啲咁客廳呢度咧，我都發現佢大華呢邊做嘅呢個踢腳線嘅質素嘅話咧，係會比較好啲嘅。因為有好多樓盤做嘅啲踢腳線咧，可能時間耐咗，我隨便一掂咧，佢就會跌落嚟啦但係我哋依家可以睇到呢個踢腳線啦，無論係我點去踢啦，佢都唔會跌落嚟嘅。呢個就係比較細節嘅地方啦。
好啦，咁我哋入嚟咧，再睇翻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呢個係公位。咁呢個洗手間嘅洗手盤嘅呢個位置咧，我個人係覺得係比較中意嘅，因為佢呢度咧係做咗我哋玻璃嘅呢種夾團嘅嚇。咁呢種嘅話咧，就會保證到我哋即係洗水台呢邊嘅光線啦。因為如果我哋呢邊係砌一面牆嘅話咧，就會覺得呢個位置咧會冇光線，會比較比較焗啦嚇，比較暗啦。咁上面嘅洗水台上面咧，呢度就做好咗我哋嘅收納櫃啦，可以擺到好多嘢嘅。咁入邊呢度咧就係淋浴區啦，係3段式嘅洗手間嘅。呢邊門都係幫我哋做好啦，呢個係木門嘅。包括我哋嘅馬桶同埋花灑呢啲係做好嘅。特別係呢個隔斷咧，咁大華嘅開發商咧就幫我哋業主係做好晒嘅。呢個係3段式嘅呢個推拉門嚟㗎嚇。咁呢個咧都係好少開發商會做嘅嚇。淋浴區嘅空間都係 OK 嘅，轉身呢啲嘅話咧都係冇問題㗎啦。咁呢種咧，我哋乾濕分離咁呢種咧非常方便啦。基本上我哋交付咗之後，業主都唔需要任何嘅呢個改動㗎啦。咁房間呢邊嘅話咧，佢係用嘅複合木地板，即係房間嘅位置咧就比較睇起身咧會比較溫馨啲。咁呢度右手邊係個飄窗位，呢度咧係屬於一個辦公房啦，因為呢個房間咧就唔會太大嚇，大概係有6個方左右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2間房啦。呢間房咧同埋比啱先嗰間房間會大少少嚇。第2間房呢邊嘅話咧，我哋擺張大概係1.5米左右貼近呢個飄窗嚟擺嘅話咧，會比較啱啲嚇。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度嘅話咧，我哋可以睇到啦。佢呢3間房咧區別唔會話太大嚇，咁我哋主人房嘅呢個位置咧，同埋我哋隔離嘅嗰間房咧差唔多好多，但係多咗呢一塊空間。咁到時候呢個位置嘅話咧，係預留咗應該係可以俾我哋做翻衣櫃嘅呢個位置嘅嚇。咁主人房呢度咧，我哋就可以擺個長號櫃啦。飄窗位置嘅話咧，都係全贈送嘅。咁到時候我哋都係可以喺呢邊擺一張飄窗墊喺邊坐下咁休息下都係 OK 嘅。咁房間嘅門嘅話咧，呢種咧就係都係複合門嚟嘅，同我哋嘅所有櫃呢啲顏色一樣嘅嚇。咁喺我哋嘅洗手台嘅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同之前嘅顏色都係改咗少少。之前好似係木色嘅，依家係改成白色嘅呢個洗水頭啦嚇。OK， 咁我哋依家咧再帶大家睇翻第2個戶型嚇。呢邊咧我哋去睇翻86方嘅，咁交付標準咧啱先就帶大家睇完啦。咁依家現時咧我哋都係睇翻即係開發商嘅呢個裝修好嘅樣板房嚇。呢一套咧就86方嘅，我哋裝修標準咧就以啱先思思帶大家睇嘅嗰個75方嘅裝修標準為準嚇。咁格式嘅話咧，我哋就可以睇翻樣板房都一樣㗎啦。咁呢個86方嘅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U 字形嘅呢個廚房嚇，鏡頭可以掃俾大家睇睇。咁同樣都係預留咗有雪櫃位啦。咁到時候廚房嘅推拉門啦，開發商都係會幫大家做好嘅。咁呢個格式咧，同我哋啱先睇75方嘅格式咧，係基本上一樣嘅，都係呢種豎廳嘅。咁飯廳位呢度啦，可以擺到個4到6人位嘅。依家開發商咧係擺咗4個人位嘅嚇。咁空間呢度都係好闊落㗎啦。客廳咧就同啱先睇到嘅75方嘅差唔多，會大稍為少少嚇。呢個大概係3.5米左右。咁出嚟咗就係個露台嘅位置啦。呢個露台嘅話都係做嘅一個轉角露台嚟嘅。到時候咧，我哋呢邊都係可以擺翻一個家政櫃啦。可以用嚟晾衫咁個光線嘅話都係唔錯嘅。依家現時咧，我哋係喺4層嘅樣板房呢度啊。咁個光線都係好光猛嘅，冇任何嘅呢種暗角嘅呢個地方嘅。OK， 我哋再睇下其他睡房區嚇。呢個86方咧，對於75方嚟講係多咗一間洗手間嘅。呢邊咧係第一間洗手間，佢呢個咧就冇做呢種3段式㗎啦嚇。不過咧呢個洗手間咧係會比75方嘅洗手間會長啲嘅。都係做到乾濕分離3段式嘅。
咁我哋嘅鏡櫃呢個位置咧就比75方嗰邊要長啲啦嚇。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大咗大概呢個位置。咁所以咧，如果屋企有女士嘅話咧，多咗收納櫃嘅話咧，我哋又可以擺更多啲嘢嚇。好嘅，我哋再睇下其他嘅房間情況。呢度咧係第一間房啦。第一間房呢度我哋可以睇到開發商呢邊係做咗榻榻米啦。咁其實如果我哋係有飄窗嘅呢種情況嘅話咧，我哋做榻榻米咧就個空間咧會顯得比較實用啦。而且我哋多出嚟嘅呢個位置咧唔會睇起身話呢個房間會好焗咁樣啊。呢間房咧大概就加上飄窗嘅話咧有至少8、9個方左右嘅。右手邊呢一間咧就係兒童房啦，會比較細少少，大概咧係6個方左右嘅。我哋到時候可以做個兒童房或者係個辦公室嚇。呢邊大華悅庭嘅話咧，佢有一點比較好嘅咧，就係佢幾個房就係幾個房間，佢唔存在話即係話我露台佈建啦，仲需要自己另外去封倉啊咁樣嘅即係全部房間開發商已經做好晒啦。咁我哋依家入到嚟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係做嘅一個一致嘅呢種乾濕分離啊，即係我哋推拉嘅呢個隔斷嚇。咁86方嘅呢個主人房咧，我哋可以睇到啦，開發商擺嘅係一張大概係1.3米左右嘅床啦嚇。然之後嘅話咧，兩邊係擺咗床頭櫃嘅我哋飄窗位咧喺左手邊呢度。咁我哋現時可以睇到佢衣櫃位置咧喺邊度咧？係冇錯，就係我哋啱先入嚟嘅嗰個洗手間旁邊呢度啦，係有一個凹位嘅。咁呢度咧開發商做嘅呢個樣板房都係做咗架呢個衣櫃起身啦嚇。咁其實嘅話咧，呢個86方嘅呢個主人房下，如果係我哋要擺個大床嘅話咧，其實我哋以後都係可以選擇將呢個主人房同埋隔離嘅嗰間書房咧通埋一齊都 OK 嘅咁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就可以擺個1.8米嘅床都 OK 啦。然之後我哋右手邊呢度咧就專門做個衣帽間都係 OK 嘅，即係將佢打通做成一個大套間咁呢個咧就係86方嘅3房2衛嘅一個格式。咁我哋最後咧再睇翻一個最大積101方嘅係一個邊位嚟嘅喺呢度。呢個戶型咧之前我哋一期咧都係賣得非常之快即係比較搶手嘅一個戶型嚟嘅。雖然佢面積會大少少啦，不過戶型的確係做得非常之靚嘅。咁我哋鏡頭可以俾大家睇下。呢一個101方嘅點解會賣得咁好咧？因為佢依家現時做緊嘅係呢種喺市面上面啦，依家越嚟越受到大眾嘅呢種偏好嘅橫廳嘅設計啦。咁成個呢個參客廳橫廳嘅開間咧，大概係喺5.8米左右嘅呢個實質嘅呢個空間。咁我哋平時坐喺呢邊睇電視呢個空間都好闊落嘅。隔離呢度咧就係擺咗張6人位嘅呢個飯廳平時好多開發商都係擺個4人位嘅，呢度咧就係擺咗應該係8人位嘅呢邊3張凳，然之後兩邊仲可以坐兩嘅，即係8人位嘅呢個飯廳位咁我哋都睇到開發商呢種設計佢係將我哋客廳嘅呢個梳化同埋我哋飯廳呢個位置係做埋咗一齊啦。咁呢種風格咧，唔知道大家會唔會中意啦？呢種咧就成個空間咧睇起身咧會更加實用啦，係咪？OK， 我哋再睇翻飯廳旁邊嘅呢邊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啦，做一個 L 型嘅廚房啦。咁旁邊呢度咧都係有呢個窗咧可以去採光嘅咁我哋先帶大家咧睇下入門嘅呢個格式入門呢度咧左手邊就係個玄關櫃嘅位置啦。呢度有做咗有鞋櫃啦，同埋我哋嘅收納櫃喺呢度嘅。中間咧，我哋可以擺啲即係我哋嗰啲細飾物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咁第一個洗手間咧就比較長啦，有2米幾，接近3米左右。咁呢個鏡櫃咧都係做咗延長嘅。咁呢個洗手間做喺門口咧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平時我哋如果翻屋企或者係有客人嚟嘅話咧，咁呢個咧就好方便啦，唔使衝到入邊去，係咪？OK， 咁我哋客廳嘅右手邊咧就係有2間大房啦。呢2間房你隔一鏡就可以睇到啦，差唔多都係有9個方左右嘅。如果你屋企有一仔一女嘅話咧，就1人1個房間，唔使爭啦，係咪
好啦，咁我哋再睇翻客廳呢個露台嘅位置嚇。咁鏡頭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101方咧，佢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中間咧係冇柱嘅。因為我哋依家現時知道好多做橫廳嘅或者係做大露台嘅呢個格式啊，好多中間咧係有一條柱嘅。咁佢呢度咧係冇㗎嚇。你睇，如果係將兩個推拉門打開嚟嘅話咧，哇！成個光線視線非常之 OK， 好光猛啊！依家我哋喺4層啊。咁呢個露台嘅話咧，都係好大，同我哋客廳咧係齊平嘅。咁喺左手邊呢度咧就有水龍頭同埋地漏嘅位置啦。到時候咧我哋可以做埋一排呢個家政櫃啦，擺洗衣機喺呢邊晾衫啊，咁都唔會影響到客廳呢邊嘅視線啦，同埋呢個光線嘅。咁另外啦，我哋有一啲觀眾朋友，如果你係中意封窗嘅話咧，哇！咁呢個戶型，如果係你將呢個推拉門插咗之後，成個出邊呢度放一排呢個落地窗嘅話咧，咁你嘅客廳咧就好豪氣啦，好氣派啊！即係推到呢邊嚟，咁我哋嘅露台咧係有1.56米左右嘅，可以騰出嚟咁多嘅呢個地方啊，可以話3代同堂啊，住喺呢度都冇問題啊！OK， 咁我哋再睇翻其他嘅房間，呢度咧就係第3間房啦嚇。呢間房咧，我哋都可以睇到開發商咧係做到係3邊落地嘅，擺嘅係一張1.3米嘅床。咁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個主人房第4間房。嗱，咁主人房呢度咧同樣都係配咗有呢個洗手間嘅嚇。呢個洗手間咧都係做到係乾濕分離嘅，而且空間嘅話咧同我哋入門嘅第一個洗手間咧差唔多嘅，都係非常之闊落㗎啦，咁主人房呢邊嘅話咧，我哋依家現時睇到嘅開發商做嘅樣板房咧係擺到唔係話好大嘅床啊。大概都係1.3米到嘅，咁應該係呢種係屬於訂製床啦，咁兩邊床頭櫃同埋衣櫃嘅位置，雖然佢係做到係3邊落地啦，但係嘅話咧，如果我哋想要擺個大啲嘅床1.5米或者係1.8米嘅話咧，其實佢唔係話特別好擺嘅，除非你將嗰個衣櫃嘅位置改下位置，改到呢個電視機呢個位置呢度啦，但係咧，成個呢個空間嘅話，你個床呢個過道咧，呢邊就會比較窄啦，咁呢家呢個101方嘅話咧，我個人仲有一個設計方案係可以俾到大家去參考嘅，即係我哋對面嗰一間房嘅話咧，係一個睡房啊嘛。如果屋企唔需要咁多房間咧，其實我哋可以將呢度咧直接打通，即係呢2個房間喺中間呢度開一個門啦。開咗之後咧，我哋直接將右手邊嘅呢間房咧作為一個單獨嘅衣帽間。即係如果屋企啲嘢比較多嘅話咧，呢個空間就非常實用啦嚇！成個房間作為衣櫃間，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專門做個睡房，我哋擺張1.8米嘅床咧都冇問題㗎啦，咁就唔需要擔心話呢個呢個衣櫃嘅位置啦嚇。咁當然啦，如果我哋喺呢邊開個門嘅話咧，咁你呢個房間主人房嘅門咧係會對住出邊嘅嗰個大門嘅。咁呢個咧就睇個人可唔可以接受或者係介唔介意啦嚇。OK， 咁依家咧，思思就帶大家咧睇完咗我哋9棟依家在售嘅3個戶型啦，75方嘅3房1衛，86方嘅3房2衛，以及現時呢一套101方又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一個戶型嘅格式啦嚇。咁依家現時9座嘅話咧，大概嘅一個價錢啊，二層嘅最低起步價咧係8900起嘅嚇。咁好啲嘅樓層嘅話咧，大概喺9300到9800左右嘅呢個均價啦嚇。而且咧，依家現時加推嘅呢個9座咧，同埋大家呢個家電3件套係有雪櫃、空調同埋洗衣機呢3樣嘢嘅。另外咧，無論你買嘅係邊一個戶型，都係有送到你一個產權嘅車位啊嚇！呢個咧係可以攞到紅本嘅而且佢嘅首期咧，對比依家大部分嘅呢個開發商嚟講咧，對於港人嚟講非常之友好，因為佢門檻咧非常之低。依家現時基本上咧低首期幾萬蚊咧就可以去上會啦但係依家現時我哋可以睇到大部分開發商咧，對於呢個港人嚟講嘅話咧，佢首期嘅要求咧會比較高少少嘅，但係大華呢邊嚟講咧就係條件會放鬆好多啦而且依家現時嘅呢個月供對於我哋好多港人嚟講啦2000幾3000幾蚊咁最多以後就買啲家具就可以入住啦咁壓力都會細好多嘅
啊。但係依家講緊嘅呢個9座啦，其實鏡頭我哋可以睇到咧，就喺旁邊呢個1期呢度嚇。咁依家現時咧係未交房嘅呢個狀態嘅嚇。如果係要交房嘅話咧，係要等到明年嘅年底左右嘅呢個時間㗎嚇。咁相信大華嘅呢個開發商實力咧，大家應該都係比較有保障嘅。不過呢個交房時間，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咧？要根據你大家自己嘅一個入住嘅呢個情況，急唔急啊？呢啲嚇。好啦 ，OK， 咁我哋依家帶大家睇完咗我哋樣板房啦，最後咧帶大家去睇下依家現時大華依家做嘅呢個內園嘅一個情況。咁聽講佢嘅物業啊質素做得都係非常 OK 嘅。咁我哋樓下見啦。好啦，我哋依家咧就落到1樓啦，我哋俾大家睇睇依家大華悅庭依家用嘅呢個係上海嘅30嘅電梯嚟㗎，速度都好快，而且入邊嘅話咧都係有開咗少少嘅呢個冷氣啊嚇。咁呢度咧就係我哋一棟樓下嘅較空層嘅位置啦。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呢邊咧係擺咗我哋啲健身嘅呢個器材啊。咁現時我哋喺嘅一棟位置嚟嘅，咁其他棟嘅話或者係9棟樓下咧，以後交房咗之後，會唔會仲有擺呢啲健身嘅器材咧？我就冇辦法同大家去保證啦，呢個係個問號啦嚇。咁俾大家睇下呢個入戶大堂嘅呢個裝修啦，佢所有嘅牆嘅話咧，呢個上面咧都係有貼咗呢種瓷磚啊，大概係1米左右嘅呢個瓷磚嚇。咁入戶大堂呢邊咧，都係做咗係吊高嘅，大概都係吊咗有5米幾啦。出邊呢度咧就比較高啲啦，上面呢度咧都係貼咗有我哋嘅呢個瓷磚嘅，成個呢種風格嘅話咧係非常之簡約同埋現代啊。咁呢度咧就都係有擺咗休息區啦，不過我覺得係因為樣板房做喺呢度，所以擺咗呢個啊。咁交房之後有冇嘅話，呢個就其實好難講啦。咁入門咧呢度就做咗金屬嘅呢種裝修風格啦嚇，我哋可以調轉過嚟俾大家睇下成個入戶大堂呢種嘅裝修。OK， 咁出嚟咗呢度咧就係小區嘅呢個內園啦。咁我哋現時可以睇到咧1期呢邊嘅內園咧已經全部係整好晒嘅，咁成個綠化咧就係集中喺中間嘅呢個位置啦。佢咧係屬於一個圍合式嘅一個內園嚟嘅，咁包括兒童嘅呢個遊樂設施啊，咁喺我哋花園中間呢個位置咧都係可以睇到已經全部係整好晒嘅，包括呢個環形嘅運動跑道啊。成個睇起身咧打理得係比較之企理嘅，而且咧好乾淨啦、整潔嘅。咁喺我哋行前面少少嘅話咧，呢邊就有做咗個健身區啦。咁大家都係可以睇到，呢度咧就係一個飯會所嚟嘅。咁雖然咧，我哋依家賣緊嘅係2期隔離嗰邊啦，但係咧我哋嘅業主啦，無論1、2期嘅，佢都係可以互相係入嚟嘅。所以就算我哋係買到9座嘅業主咧，都係可以行到呢邊嚟去健身嘅。都好近啦，係個健身會所嚟嘅。可以俾大家睇睇。咁入邊嘅話咧，擺到嘅啲器材嘅話咧，都係有跑步機啊、舉重啊呢啲嘅嚇。如果係中意運動健身嘅呢個人士嘅話咧，咁喺自己樓下呢度啊，都非常之方便啦，而且咧就可以睇下我哋嘅呢個綠化啦嚇。咁喺呢度嘅話咧，都係同大家簡單咁總結下我哋嘅即係大華悅庭呢個樓盤啦嚇。咁依家現時嘅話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大華悅庭嘅成個內園物業做嘅呢個質素，包括裝修係非常之唔錯嘅。可以話喺成個片區嚟講嘅話咧，都係算比較高嘅一個標準嘅啦。而且大華嘅呢個服務比較貼合我哋香港人嘅呢種標準嘅。咁我相信啦，呢個咧都係大部分我哋嘅港人朋友咧，點解會買喺大華呢個樓盤呢度啊？咁第二個咧就係地段啦。咁相信地段㗎啦，唔使思思講咁多，大家咧都係非常之清楚啦。喺成個惠陽嘅呢個林森片區嚟講咧，咁白石呢個片區咧係距離我哋呢個地鐵物業係最近嘅一個片區嚟嘅嚇。咁無論通勤嘅呢個成本或者係時間嚟講咧，可以話都係最低嘅。包括啱先思思講到嘅依家大華悅庭在售嘅呢個9座咧，係低首期啦。包括咧送埋呢個家私同埋3件套啦，同埋車位呢個福利啊，好多樓盤都係依家冇嘅。咁最後嘅話咧就要講緊大華呢度啦。
如果大家要買之前嘅話咧，一定要溫馨提示嘅呢幾樣啦。一個咧就係依家現時9棟同埋10棟咧，我個人覺得內園咧係好細嘅，即係2棟住宅。雖然話我哋係可以行過嚟呢邊啦，但係咧，如果我哋本身係比較中意我自己落樓呢個環境，社區比較大嘅話咧，咁依家現時嘅2期嘅話咧，就冇辦法滿足到大家啦嚇。咁第二個咧就係交付嘅呢個時間啊，因為佢唔係現樓，係要到明年嘅年底先可以交房嘅，咁大家都要根據自己嘅呢個入住嘅情況去考慮。咁第三個咧亦都係大家比較關注或者係爭議性比較大嘅，就係呢度嘅城市面貌嚟講嚇。咁因為惠陽白石片區咧，佢係屬於一個產業園區嘅，所以佢相當於係產業園同埋住宅區係混喺一齊嘅呢種情況。咁有啲人嘅話係比較介意呢邊嘅城市面貌嘅同埋啦，雖然話開頭嘅時候都係帶大家咧去睇咗下周圍嘅呢個環境啦，同埋咧都係有呢個商場嘅。但係咧，如果我哋係追求呢種大型嘅商銷檔次比較高嘅譬如話呢個大灣好似萬達或者吳悅廣場咁樣嘅大型商業嘅話咧，咁呢邊依家暫時係冇㗎。咁所以嘅話咧，大家就要根據自己嘅呢個偏好去選擇啦嚇。OK， 咁我哋今期咧大學要停呢個節目咧，就同大家咧分享到呢度啦。咁大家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咁依家9棟我哋最新加推啦嚇，大家可以揾翻CC攞到最優惠嘅呢個價錢啦，同埋呢個政策啦嚇。OK， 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記得幫我點翻個 like 同埋訂閱嚇，多多支持下CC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